Hello， 大家好，又係我 Steven 吃喝玩樂啦。今日咧就嚟到一個堅尼地嘅系列啦，就係一個法國菜啊。咁其實香港咧都有好幾間嘅米芝蓮星級嘅法國菜啦嚇。嗱，今日我嚟到呢一間咧就比較少人談論啲嘅。今日嘅位置咧就喺灣仔聖 Regis 酒店裏邊嘅 Anvil 啊。呢間餐廳個來頭咧就都幾勁下㗎啦，咁雖然咧係咁新啦，其實酒店都係2019年先起嘅啫嘛。咁2020年已經攞1星，2021年已經攞2星。咁啊，今日呢間餐廳咧絕對係頂級㗎啦。咁訂位咧就唔使講啊，即係大家咧早1-2個月到啦。即係如果要訂呢間餐廳啦，聖 Regis 酒店嘅3樓呢個位咧都係好低調嘅。咁其實我今日咧坐嘅位置咧就係喺呢一個嘅一入嚟門口咧左手邊呢個位。咁啊啱啱咧，我對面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open kitchen 啦，都見得到嗰啲 chef 咧係已經係好忙嘅，好中意睇到 open kitchen 嘅，咁啊可以一來可以睇下啲廚師點樣去做啲咁靚嘅嘢食啦，環境咧都不容置疑㗎啦。咁佢又唔係走金碧輝煌，佢就好 modern 嘅，即係一啲歐洲嘅一個設計啊。咁佢一入到嚟咧就有一張大雲石台，其實都係以一個咧 earth tone 為主啊，啲白色嘅雲石啊，一啲木嘅色系為主咧就好舒服嘅。20張台左右到啦，咁多數咧都係啲2人台啊、4人台為主咁樣嘅。側邊咧就有落地玻璃啦，咁所以一個環境整體上都係好舒服嘅，係好低調嘅，好符合現代美學嘅角度啊。硬件方面咧，你都冇乜投訴㗎啦。海報咧就呢件咧仲有啲暗花添，即係佢唔係純白色嘅，佢係有啲暗花啦。咁樣樣嘢咧都係俾到好靚麗㗎，啲茶杯啊、刀叉碗碟咧拎上手啊，各方面咧都係好實在、好靚嘅。咁同埋咧，我順便講埋啦，麵包咧就係一個沙威刀嘅麵包嚟嘅。咁呢跟嚟嘅咧就係2款嘅牛油，松露牛油，另外一款就係普通牛油。2款牛油咧都係自家製嘅。咁我剛才咧已經試過個沙威刀咧，因為太肚餓嘅關係啦。咁個質地咧，嗰個牛油係好滑，相當之順滑嘅。咁但係你話嗰個松露味係咪好勁？我又覺得係一般啦，唔係話十分之突出嘅。但佢質地咧，的確係整得好好啊！咁另外個沙刀咧，佢就硬身咗少少。咁同埋我嫌佢嗰個酸餸麵包嗰個味道咧，個酸味咧可以略嫌多啲，即係再高啲，個酸度高啲咧就更加好啦嚇。個 menu 啦，最緊要係作為一個5星級嘅法國米芝蓮2星嘅餐廳，梗係唔會咁俾啲行嘢你啦。咁今日咧，我哋個 lunch 咧，其實咧佢就有幾個 set 嘅選擇嘅，包括咧就係一個 signature 嘅 dish 啦，6個 course 或者係8個 course 揀嘅。咁咧最低消費咧6個 course 咧都係講緊接近2000蚊呢個位㗎啦，可以有好多款唔同嘅嘢食揀啦。咁我一陣間咧再同大家講。咁我哋今日就嗌咗一個 signature， 另外咧就嗌咗一個咧簡單啲 4 course 嘅一個 set lunch 咁樣。咁個4 course 咧就平少少，但都講緊1200幾蚊㗎啦。所以呢間餐廳咧係仲貴過呢一個 Capiz 嘅。咁所以咧就大家睇下啲嘢食得唔得，up 唔 up to 大家嘅 standard 啦。menu 裏邊咧，其實我見到唔同 set 咧都會配唔同嘅wine 嘅 pairing 嘅，咁呢個亦都係佢比較獨特啲嘅地方，因為佢唔同 set 佢就有唔同獨特嘅酒咁樣配翻嘅。咁呢度亦都有餐廳嘅 sommelier 啦，就可以幫你揀翻啲酒咁樣啦。講咁多啦，就開始之前咧，如果中意呢類型嘅片咧，記住訂閱啦，睇完片就俾個 like 啦，訂閱之後撳埋隔離個鐘仔咯喎。呢一份 set 咧就係餐前嘅一個餐廳會俾每位客人嘅免費小食嚟嘅。咁佢裏邊咧就有3款嘢。咁一款咧就係一個脆米餅，上面咧就有啲阿拉斯加蟹肉咁啦。另外一嚿咧就係佢本身係用一啲蔬菜嘅汁整成一個啫喱咁樣，係凍凍地咁樣嘅。另外一份咧就係一個沙甸魚，上邊咧就係一個嘅 wasabi。咁下邊咧就係一個麵包咁樣。其實3樣嘢咧，我整體講咧，我自己就較為中意嗰個阿拉斯加蟹肉嗰個米餅啦，因為始終嗰個蟹肉咧就非常之新鮮啦。咁啊脆餅咧就好爽脆，就夾埋咧就有啲甜甜地嘅味道咧，非常之清新嘅。種嗰啲菌咁樣咧，一點點咧，嗰個啫喱咧就加一陣咧，就係雖然佢係送俾你，但我覺得咧佢個味道嗰調教都幾好，同埋個啫喱咧係好軟滑嘅，個高湯牙係整成嘅，即係唔會話 hea 你啦嚇。
咁另外嗰個咧就比較刺激啲，因為上面嗰個華沙比都幾辣嘅。咁但係咧佢嗰個沙丁魚配埋一齊咧，我又覺得係可以中和到，咁啊有少少刺激感。咁所以呢個免費嘅 set 嘅前菜咧，我都覺得係幾好食嘅。set 嘅第一道餸咧就係呢一個嘅魚子醬，咁下邊咧就有啲紅蟹肉咁喺下面嘅。係啦，咁我呢 set 咧就係意大利紅蝦塔塔配黑松露魚子醬。嗱，大家要留意啊！呢個 menu 咧，都有部分嘅嘢咧係要再額外加錢咧先至有得食嘅。譬如我呢一隻咧就要加180蚊啊嚇！意大利紅蝦咧本身都係一個比較矜貴啲嘅食材嚟嘅。咁佢呢個做法咧就係將紅蝦嗰個蝦肉起咗出去啦，就然之後咧就做一個 base， 上邊咧就滲一層魚子醬上去咁樣。嗱，呢個魚子醬咧本身入口咧就偏係比較爽嘅。即係都係粒粒分明嘅魚子醬嗰個油咧，佢都唔係話好足嘅啫。但係我比較欣賞咧就係佢嗰個意大利紅蝦，咁佢係幾嫩嘅魚子醬嘅鹹香咧，再加意大利紅蝦嘅爽甜咧，其實佢嗰個 idea 咧，即係個配搭方面咧，其實係諗得都算周到嘅。咁呢個餸我覺得係average 平均啦，因為最主要咧其實嗰魚子醬俾唔出嗰種甘香出嚟嘅，咁啊純粹咧真係下邊咧靠嗰個意大利紅蝦去撐住呢個 dish 咁樣嘅。好，咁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咧就係我嘅田雞腿啊，簡單啲講即係炸田雞腿啦。咁就佢係有骨嘅，都係有骨嘅。中間呢啲咧就有啲蒜蓉啦，即係啲炸咗嘅蒜蓉咁啊。始終咧就田雞咧唔多唔少咧都可能會有少少泥味啊、腥味啊嘛，驚佢。咁都係輕輕煎過、炸過咁咯。呢啲位咧就有少少煎香過啦，見到係有啲焦香嘅。嗱，呢個田雞腿都幾多肉嘅，見到。咁個肉咧就冇 overcook，冇話鞋嘅，少少滑嘅都 OK 㗎呢個。我呢個咧就幾特別嘅，就係一個法國黃酒鴨乾湯，就配一個香辣檸檬雪巴同埋血腸咁樣，睇個名都知啊！佢係一個類似一啲乾醬批咁樣，但係用一個湯嘅形式去上啊。咁所以個味道咧，其實佢倒出嚟嗰陣時都幾濃嘅，個味道係幾香幾出到嚟嘅。同埋佢仲有啲咧就係嗰啲嘅血腸啦，咁所以咧其實個味道係個幾重口味嘅。成個湯最特別咧就係佢有一個辣嘅雪巴嘛，佢係一個有辣嘅檸檬雪巴嘛。頭先咧就 recommend 咧其實係連埋個湯一齊咁樣食嘅。咁以前咧頭先即係職員同我講咧，個雪巴咧係曾經咧擺過落個湯嗰度添，即刻試下先，就將一個少少嘅雪巴辣嘅雪巴嚟嘅，就擺落呢一個嘅乾呢個濃湯嗰度先。嗱，我可以咁講，佢唔難飲嘅，唔排除咧，即係呢道餸，我覺得廚師係比較着重咧嗰個質感啊，同埋個口感啊，多過個味道。咁雖然咧，其實呢個辣嘅檸檬雪巴單獨咁食咧，其實都幾特別嘅，佢真係幾出嘅喎，佢個辣味咧係真係嘅，即係幾爆到出嚟嘅。本身呢一個嘅鴨肝湯咧都係好濃嘅，咁但係咧咁樣加埋嚟食咧，我都係第一次啦，即係擺個雪巴個湯度食咧。佢嗰個雪巴咧就好輕身，同埋呢個湯一齊食咧，就會有一種幾奇怪嘅感覺，好似食緊一啲好似有啲棉花咁樣。嗰個質感係幾特別嘅，值得一讚嘅。即係佢諗到呢樣嘢出嚟，我覺得 which is 我唔覺得難食啊，反而係覺得幾特別添個味道。聽出嚟好似好怪，但係原來咧係咁嘅 combination 咧，俾到少少嘅驚喜啦！呢個真係。呢個春麥河粉師生嘅澳洲 M6嘅和牛，咁我哋會淨係 cut 最中心個 part 會係最 juicy 俾我哋客人去 share 㗎啦。最尾加落去嘅會係個 beef juice， 帶翻啲 citrus 嘅 flavour， 會用咗類似一啲佛手柑啦、青檸呢類型嘅 citrus fruits 去做呢個 sauce。哦 OK。On side 你會揾到一個心形嘅 crispy potato， 我哋叫佢做 pump sauce pudding。OK。enjoy 啊！好啦，咁跟住咧就係我自己呢個 course 最後嘅一道餸啦嚇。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tomahawk 嚟嘅，咁佢呢一個咧就好靚嘅，滴滴色色咁啦，就做咗3片嘅啫，咁好矜貴嚇。咁頭先咧就同我講咧，佢係攞一個 M6嘅澳洲牛肉咧嚟做嘅，同埋咧佢係只係切咗中心最嫩嗰部分出嚟嘅啫，咁所以咧就比較矜貴啲。咁個 sauce 咧都係個 beef sauce 啦，咁佢裏邊咧就有啲佛手柑咁樣嘅，咁所以咧個味道咧就會比較清新啲。咁個牛肉咧其實一咁樣夾起上嚟都睇到咧，其實嗰個纖維都鬆散嘅。即係都應該會幾腍下啦，見到個肉。
因為而家睇落去咧，成碟嘢好啡色。其實如果個碟咧用翻一個淺色做 presentation 咧，就會更加靚啊！切俾大家睇啊！咁佢啲刀咧都幾靚㗎，好嫩啊！切落去都已經。嗱，呢個牛肉咧其實都幾好味嘅，同埋佢有啲黑椒喺裏邊啦。牛肉咧都嫩滑嘅，同埋咧個質地咧係幾腍幾 OK 嘅啫。Signature 嗰個 set 咧，裏邊咧就去到呢一個第3道餸嘅，咁呢個係嗰個 sea bass 嚟嘅。咁佢講到明咧就係連埋啲骨一齊整啊。咁佢呢個sea bass 個肉質咧都比較實淨啲啊，吉入去咧都係唔會話即刻散嗰隻嚟。但以我食魚嘅角度咧，我就即係外國人咧做魚咧就冇我哋中國人咧蒸魚咁滑咯。咁但係呢個 sea bass 我覺得咧，佢可能咧就over 咗少少嘅sea bass咧，佢嗰個肉咧，即係吉落去嗰陣時咧，都仲係比較實嘅啫嘛，個魚質地。咁其實呢個可能係個時間問題啦。咁啊，主要咧就係佢隔離有啲 spicy 嘅醬汁喺度咧，就去調翻嗰個呢個魚嗰個味道出嚟嘅啫。都好食嘅，但係就冇乜咩咁特色啦，我覺得呢個。好啦，咁呢份咧就係 signature 裏邊咧第四道餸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碌肉嚟嘅，咁啊細細嚿咁啦 ，presentation 咧係幾靚嘅呢個。咁佢就有啲朱古力嘅疏筍喺側邊咁樣。碌肉咧佢上面咧仲有啲 citrus 嘅果皮，個質地有少少似好似牛柳咁樣，係比較粉嫩一啲嘅，即係咬入去係好嫩冇筋嘅嚇。個顏色咧都煮到啱啱好嘅，即係你見呢個碌肉由粉嫩開始咧。係一路咧漸變嘅啡色，再加埋呢個朱古力醬咧係幾特別嘅呢個，同埋咧坊間咧就比較少食到呢個碌肉咯，我覺得。最有特色嘅或者係最出名咧，就係其中一個咧就係呢一架芝士嘅車仔，就係 cheese 嘅 station， 2、4、6、8、10、12、14隻，大概14隻到嘅 cheese 咧，咁佢會成架車咧咁樣飛埋嚟咧，咁佢就會好靚仔咁樣切俾你啦嚇。So here you start with 2 goat cheese, so the Dom de Gor and then the Tandoori. Then you continue with the cow cheeses. cheese 嘅 platter 咧，即係呢個咧係個 signature 個 set 裏邊咧就係個 cheese selection 啦。咁架車咧就推到出嚟咧就好誇張嘅。咁其實呢一個咧我都覺得佢係對住呢個衝住呢個 Caprese 嚟嘅啦。呢架車根本其實而家5星酒店嘅 fine dining 入法國式嘅餐廳咧，就淨係得呢2間餐廳咧有咁嘅陣容嘅啫。呢架車就好勁嘅，裏邊咧就大概數過15款唔同嘅 cheese 啊。呢一個 cheese 嘅 selection 咧就的確咧好高質素啦，我可以講話呢一個。不但止佢種類款式多啦，佢賣相又好靚啦嚇。咁經理都係每一款咧就即係 cut 啲俾我哋試下咁樣啦。咁特別咧就係佢有啲羊嘅芝士啊，有啲牛嘅芝士啊咁樣嘅，仲有一啲好近嘅就係一啲 blue cheese 啊。基本上架車推到出嚟嗰個味道已經係攻到埋嚟㗎啦。咁同埋我特別欣賞咧就係佢有好多嘅唔同嘅嘢食咧，跟埋啲 cheese 一齊食喎。比較特別咧就係佢有隻 white chocolate 啦，咁有啲蜜糖啦，同埋有啲熱嘅一啲生果咁樣。所以咧夾埋咧特別係咧法國咧呢一隻嘅 white chocolate 咧，即係夾埋一齊食咧，同埋個芝士咧，我都係第一次試。呢個咧又哇，即係你去到臨尾啦，即係已經係完㗎啦嘛。咁啊，終於咧即係又有一樣嘢咧，即係俾你感受到，哇！喂，好喎呢個咁樣。喺成餐飯嚟講咧，即係呢一句説話就出現嘅次數唔係話太多。咁啊，所以咧，如果講真都係嗰句啦，如果去到2000蚊一個頭嘅，其實如果有高啲嘅期望，我相信都係正常嘅。餐廳啦，真係要讚一讚咧，台咧個環境就好正，其實個 mood 都好好嘅。硬件啦、光線啊、充足啊，感覺到咧即係一個豪華嘅一個高級 fine dining 咧。咁但係咧就講翻咧個用餐體驗啦，即係我係要講成個用餐體驗噶嘛。咁我哋兩個 course 今日一個星期最嘅 course 咧係接近2000蚊就
我自己個 course 咧就另外就係1300蚊左右嘅，咁係未計酒水啊，呢個情況係。長話短説啦，我就覺得就未去到我自己 expect 嗰個水平咁高啦。咁話晒都係2粒星啊嘛呢一度。最主要咧，我有一樣嘢就首先我要講咧，就係佢 service 嗰部分。簡單講，即係我係覺得佢係有啲生硬嘅。加熱水啊，即係唔需要揾人咧，嗰啲人都會自動過嚟㗎啦。麵包唔夠又幫你再加麵包啊嗰啲咁樣嘅。最主要咧，我覺得佢係人手方面咧係少啊。感覺到嗰幾位嘅經理啦，佢哋咧係好趕急嘅，即係全場啊部分好急促嘅，埋台嗰個好急促嘅，問你啲嘢啊，O 唔 OK啊，好唔好食啊？佢都一問完即走嗰隻嚟嘅，即係佢冇一刻係會係 spend 喺你嗰度咧，比較自然啲同你傾下偈啊，啲嘢點樣嘅情況啊，咁啊，佢哋係冇時間咁做啊。我唔係話佢做得唔好，而係佢冇時間咁做，應該同佢餐廳 operation 咧有少少關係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講翻我嘢食嗰邊啦。嗱，我覺得特別好嘅就係我嗰個湯啦。因為其實嚟到呢一度，我會 expect 佢有一啲創意，有個特色喺度，有自己嘅嗰個獨特性喺度 ，wow factor 會俾到我。咁我唯一咧就係見到咧就係嗰個湯，咁啊連埋個 soba 一齊食咧，係的確嗰樣嘢喺呢啲餐廳我想見到嘅嘢嚟嘅。Main course 啊，其他個 signature 嗰幾個 course 獨特性，或者你話佢係咪好特別咧？佢又未係咯，即係俾唔到嗰個水準我。咁特別係譬如嗰個魚啦，另外嗰個田雞啦，佢都係味道正常嘅擺盤啊 presentation 都係 OK 嘅，咁但係咧絕對咧就係未話去到真係2星會覺得咦咁得意嘅，或者係喺個餸菜或者個 dish 嗰度咧，佢個複雜度啊同埋我預期啊會有啲技巧有啲 technique 會用到嘅，其實就at least 係 show 唔到出嚟俾個食客感受到呢樣嘢啦。咁所以咧今日咧一間餐廳呢一餐飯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咁啊希望咧大家都中意呢一類型嘅分享啦。咁等我可以介紹多啲唔同種類、唔同 range 嘅餐廳俾大家啦嚇。咁啊如果中意嘅記住啦、訂閱啦，同埋俾個 like 啦嚇。有咩喺下邊留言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拜。